while loop 可以幫佢做啲範圍嘅控制同埋測試嘅。咁假設我哋想要求個使用者輸入一個月份啦，咁有個整數嘅變數叫 mm 嘅。咁如果佢輸入得啱嘅話呢，我就放佢走；如果入得唔啱嘅話呢，就唔俾佢走，叫不斷再做啦。咁個方法呢，咁就係我哋可以用個 while 啦，mm 細過1，咁即係0啊或者負數呢，咁都係錯噶嘛。咁所以要佢重複再入過。咁另外或者呢，mm 係大過12、13、14、15呢，亦都唔啱嘅。咁所以呢，無論係細過1或者大過12都好呢，都要重複再輸入過。咁若然係輸入錯嘅話呢，我哋要重複再入過嘅。咁如果佢錯啦，就 printf 個 error。咁咩為之錯呢？我可以用翻同一個條件，就係 mm 細過1或者 mm 大過12都係錯噶啦。咁執行嘅結果就係咁啦。入咗0嘅話呢，就 error 啦，入13都係 error 啦，入1至到12嘅話呢，就放佢走啦。